喺1975年，美國三藩市聖伯多祿保祿天主堂，一班華人嘅青年成立咗聖母進教者之友會第7分會。呢一點由李海龍神父從香港帶到海外嘅火種，就喺嗰陣時開始燃燒啦。50年來，呢一點靈火有非常旺盛輝煌嘅時刻，亦都係有死下灰飛煙滅嘅日子。呢一班年青人亦都經歷咗唔少生活嘅磨練同埋信仰嘅挑戰。到而家仲有8位會員係經常喺網上開會，同埋盡力喺三藩市灣區嗰度進行一啲福傳嘅工作，使到呢一點靈火唔會熄滅。今日我哋好慶幸能夠同會家嘅兄弟姊妹一齊踏過建會60週年嘅里程碑。我哋就喺呢個視頻裏邊，每一位會員都同大家打個招呼，獻上祝福，同埋亦都感謝各位多年來嘅照顧。我係第7分會嘅 Anna， 好感謝天主，我已經參加咗第7分會快就50年啦。喺呢50年裏面，亦都感謝天主俾我有一個仔係自閉症嘅仔，帶嚟咗好多挑戰，同埋都俾咗我好多使命。我翻轉頭諗一下，就係因為參加咗第7分會，打好咗聖書默想嘅根基，同埋同天主建立好一個好密切嘅關係，所以可以帶領我幫助我接受到呢啲挑戰，同埋幫助到好多有特殊需要嘅細蚊仔同埋佢嘅家人。所以講嚟講去都係感謝能夠入咗第7分會，帶嚟咗好多恩寵，同埋接受咗天主好多嘅恩賜。大家好，我係 Susie， 好幸運踏入美國嘅第一個主日參加彌撒。講道理嘅正係 Father Lee。最奇怪嘅係天主嘅道理都係一樣，但係由 Father Lee 講呢，卻係令人心曠神怡，百聽不厭。Father Lee 返咗香港之後，繼續以靈火通訊，同內國嘅兄弟姊妹嘅協助，努力不斷咁為我哋嘅靈魂加油，使到我哋能夠將主嘅愛融入生活，與人分享。感謝主嘅恩賜，多謝大家。我係李佩姐，喺70-80年代由李海龍神父同埋會家精心製作嘅靈火幻燈片集，當時令我非常感動。喺聖神嘅指引下，善用由電視台傳播福音，播出靈火幻燈片集，亦播出喺三藩市有中文彌撒嘅聖講，時間、地址同埋電話咁。當時效果非常成功，致令好多疏離嘅教友重拾信仰，同沐主恩，感謝天主。我係楊家星，喺1969年嘅時候呢，我就參加咗第2分會，香港聖母進教者之友會嘅第2分會。咁後來呢，去咗美國讀書之後，就加入咗第7分會。咁一路經過咁多年，我都係同聖母進教者之友會嘅不解之緣呢，都係一路持續落去嘅。咁可以呢話係我生命之中萬變嘅不變。希望我能夠繼續係聖母進教者之友會嘅會員，繼續咧履行聖母進教者之友會嘅工作，同埋下一次喺70年嘅慶典之中咧，再同大家見面。我係第7分會嘅 Selina， 我一領咗洗咧就已經參加咗第7分會噶咯，好感恩我有一個機會咧參與到我哋天主教一個播音嘅宗教節目。咁因為咁咧，我哋第7分會咧就有參與到一個環節喺入邊嘅，就每個月一次
就係我哋嘅心曲載福音。希望我哋藉着天主俾我哋嘅恩寵啦，我哋可以繼續做好我哋做福傳嘅工作。我係 Billy Chan，三藩市第7分會。時間過得真係快，聖母進教之友會好順利咁度過咗60年。感謝主。喺呢度，我祝大家健康平安，工作順利，主愛常存。我係 Leslie， 我哋第7分會喺2005年第一次舉辦咗靈火唱聚講，至到2018年呢，我哋總共做咗8次嘅演出，得到好多人嘅支持，感謝天主多年嚟嘅照顧，我亦都好感恩能夠參與呢一份福傳歌曲嘅工作。我係 Joanna 太后，李神父幫我哋做咗本圖文並茂嘅回憶錄，佢返香港後我接手做，慶祝神師90大壽，做咗電子版回憶錄。咁不論神師同會友身在何方，都可以欣賞到回憶錄。第7分會會員天各一方，好在天主賜人智慧，科技昌明，我哋每個月可以安在家裏視像開會，同沐主恩。